咁啊影菲林啊，試下。咁啊買咗電啊，咁啊之前啊蔡永就俾咗啲菲林啦，咁我就今次終於試下啦。啲菲林都好舊，不過可能影舊片，其實過咗期嘅，如果啲色退啲都好睇，可能似翻啲舊片。咁都係喺本身諗咗去邊度影，可能影街拍嗰啲啦。咁但係後尾都係喺翻屯門啦，因為屯門度其實都好多嘢影。咁就而家喺屯門公園，咁就頭先喺山景對面都影咗少少嘅。咁嗰個呢個係嗰個相機啦，Minolta，咁都40年嘅，應該佢係1984年出嘅。咁就未必係84年嗰一年買啦呢個，但係都係係啦，即係應該唔係我買咗10零歲，應該屋企買。咁但係我細個都有攞嚟用，我記得。仲有另外一支長鏡，我有影幫我妹影啲人像嘅，係咯。咁就嗰個暫時個感覺都幾好，佢始終比較mechanical 機械式咧，唔係咁多電子嘢。唯一佢電子係嗰個錶啦，即係測光錶係電子啦。快門我都唔肯定，快門有可能都係電子都唔定，但係都簡單，所以相對冇 LCD 嗰啲咧就唔會咁易壞咯。而家咁睇，其實你真係用嘅時候好紮實。我另外有 Nikon 一部。Nikon 係我自己買嘅，咁605啊，F605，咁但係佢啲 LCD 都開始退，你望落去入邊嗰個